Hello，大家好，多謝大家收聽3月4日天機賽馬預測。啱啱過去嗰個禮拜日咧，就有講告東尼同埋呢個呂健偉啦。呂健偉順利贏咗呢個練馬師王到6.5倍練馬師王，都冇乜水花。我自己就佢5個批㗎，其實不過咧嗰隻天翔龍佢第3就唔當批嘅咁但係咧就我自己4隻真係過晒關㗎但係過唔到啦，過唔完成啦啱啱嗰日就我自己到最後我要輸錢因為就買一隻好心水嘅馬，點知輸咗咁有時就係心水大注就會瀨嘢嘅咁聽日個情況又點咧？啱啱今日就一個叫雙黑日，咁聽日咧其實咧就轉翻入去一個叫日月大道，咁又係一啲練馬師咧可能咧會係有連場上名嘅，咁但係問題你9場馬點樣連場上名啊？係咪啊？咁咪最多3、4、5批咯。咁如果係，但係你問題你啲練馬師裏邊又除咗告東尼8場、希斯8場，其他嗰啲真係好少馬出嘅，就9場馬。咁所以你要捉，如果告東尼頭場 OK 咪買去咯，希斯頭場 OK 咪買去咯，情況就係咁樣咯。聽日咧就睇咗啲古惑嘅事啦潘頓騎5隻，騎師王就7倍。布文騎7隻，就騎師王就2.85倍。咁牌面裏邊，布文係咪應該贏緊啊？但係冇贏緊噶嘛？會唔會係潘頓特登玩嘢呢日走去搏老命咧？哇！真係唔奇喎。咁有時即係當然開飛前買與唔買，我自己唔會買呢個情況啦。咁但係潘頓有時玩起嘢上嚟，佢去晒嗰5隻，你都吹佢唔漲嘅有時發局。咁我見到佢攞嗰5隻馬嚟騎咧，有4隻咧，我自己覺得呢隻馬真係當場最靚嘅我自己睇。咁所以即係有時佢玩嘢咧，我哋都吹佢唔漲嘅介世奇巴係啦，銳一係啦，長勝將軍一定搏啦。踏雪尋梅上次玩嘢輸咗，會唔會又喺翻度咧？所以可能佢一開波已經30分，咁睇下你布文追唔追到，呢個就係個答案啦。6、8、9場我自己心水我當中裏邊上6場咧，東來欣賞上次落飛咁樣落飛法，即係信心十足。咁我見到乘數表咧，其實咧模式一路都唔靚，但係咧場場都近咧，呢隻馬咧都係有啲準成。飛輪霸係我自己個人嘅銀行馬。我嗰日都講啦，因為巴道布文其實唔差㗎，但係佢啲馬差冇搞㗎嘛。咁但係布文都爭啲騎師王嘅，唔係周俊樂殺咗佢咧。咁但係問題就係話馬唔好，有2、3隻好嘅，佢就搏盡咗咯。呢個就係個情況。布文始終今個月都仲係唔差嘅，咁聽日就冇乜邊個騎師可以真係特別好，所以我先講會唔會潘頓玩嘢咧？但係第一場唔喺度，後邊都唔喺度㗎啦，咁佢通常都係咁樣㗎啦。跟住之後第8場啦，第8場咧，我每一次咧見到幸運星球咧，佢都唔落飛嘅喎，佢啲飛咧次次都係冇乜飛嘅喎，擺喺前佢又喺度。呢場買有一樣嘢咧，就幾隻放頭馬。關鍵所在可能會放啦，幸運星球會放啦，美麗喺後又逼啦，咁所以其實幾隻放頭馬幸運星球，如果1萬就冇，一放有可能都係佢好嘅，但係飛馬座真係實在太靚啦。咁當然啦，如果譬如話潘頓贏甩咗，布文會唔會特登唔追有機會玩嘢咧？聽日布文又唔係好晒嘅，即係啲馬好嘅啫喎，即係上次就係好日，但係佢啲馬唔好，聽日佢就唔算好日，但係佢啲馬真係好啊嘛。咁另外用霸龍上次我都買咗，咁我都希望用霸龍係近嘅，呢場我中意用霸龍同埋飛馬座嘅。第9場打聲，我諗呢一場咧魅力之耀咧，而家70幾蚊啦，咁我覺得臨場始終都係第2、第3熱門啦，希望唔好大熱門啦。馬就真係好靚，亦都係一隻有鬥心嘅馬，慢慢不停進步。前邊嗰紮馬冇乜其他進步。雙影紅又係啦，我都話方家伯唔去馬嗰日，佢都成隻得佢一隻，佢都照佢啊。嗰日就係咁樣，又俾我講中咗。咁但係咧，聽日雙影紅咧，就算10檔，佢嘅跑法真係好機動。而銀量奔騰咧，布文騎上去咧，又每一次咧都一定近嘅喎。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呢一場應該係1、3、11。睇下你有冇冷門拖，睇下拖中邊隻咁我覺得呢3隻咧，有時咧發球曲買 Q 位自己好難中，我有時都係買喺4連環搏佢走冷門。聽日就冇話特別可以好爆冷㗎聽日好難嘅，聽日應該都係熱門多啲㗎啦，少啲冷門㗎啦，預祝大家贏錢。